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如果你有香港腳啦、手痕、腳痕啊、甲溝炎啊一啲咁嘅皮膚問題嘅話咧，1蚊幫到你。1蚊係咩嚟？呢個膠袋。如果你膠袋係唔使錢嘅話咧，即係話俾你聽，1蚊都唔使。跟我嚟。嗱，之前我有介紹過啦，我老婆咧甲溝炎咧，我就用一隻咧叫白花鬼頭針咧，白花鬼頭針或者叫鹹豐草咧，就幫佢搞掂咗啊嘛。OK， 咁今日咧就唔係我老婆有問題啦，係我仔有問題。咁事緣咧就係因為咧佢參加咗呢啲外展訓練咁樣，咁18日裏面咧8日就喺海度啦，8日就係行山啦。OK， 咁多日裏面咧經歷咗咧3次定4次黑雨喎，咁咧就基本上無時無刻都落雨啦，所以咧成身濕晒，包括隻鞋都濕晒。中間裏面咧夜晚咧就瞓橋底啊、瞓廁所啊呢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又懶得除鞋啦，因為咧其實嗰陣時咧佢覺得好臭，咁啊驚尷尬，俾啲天微，即係俾啲隊友咧就嫌佢臭咧，咁佢就唔除鞋喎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又濕又暖嘅地方焗咗18日，咁你話咩香港腳、歐洲腳、日本腳乜都有啦。咁佢翻到嚟除鞋嗰一下真係好臭。咁所以今日都係一樣啦，我咧就重施故技咧。就摘翻一啲白花鬼頭針咧，就幫佢洗腳。咁但係咧，今次佢有少少唔同，我覺得咧佢好嚴重。你睇下佢呢個咁樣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白花鬼頭針啦。OK， 好易認嘅。嗱，如果你認唔到唔緊要，你揾啲有白花嘅你就認得到㗎啦。OK， 嗱你見到啊呢對白花，嗱好易認嘅。OK， 見到呢對白花，佢就係白花鬼頭針嘅花啦。OK。咁所以呢棵咧就係嗰棵草啦。嗱，佢有個特色嘅，你見咧嗱，佢啲咁嘅啲葉咧係有咁嘅鋸齒形啦，係咪？同埋咧，你見到佢一層層、一槍一槍咁樣落嘅，見到。咁啊，好多網友咧就話唔識點揀喎，我今日教你揀。見到白花唔得就止，仲要見到佢一槍一槍，同埋啲葉嘅鋸齒形，得唔得？係啊。嗱，基本上咧呢啲咧係周街都揾到嘅嘢嚟嘅。你咧嗱又見到啦呢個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啊 ？OK， 呢度又有啦。其實係周圍都有啦，呢啲咧係寶嚟嘅，但係人哋唔識。咦？竟然我俾我揾到一啲寶喎！呢隻好似係叫絕龍草喎。我翻去問我老豆先，摘佢先，翻去問下人。路邊咧啲雜草堆咧，你都有一摘嘅。咁你做呢個動作咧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，你就唔使咧啲市政嗰啲人咧成日去走去摘草啊嘛。OK， 呢個咧係對環境有好處嘅。OK。同埋咧，又唔使帶我仔咧去睇醫生啊！浪費呢個政府資源啦，係咪先？佢隻腳咧係真係非常之嚴重嘅。咁呢下咧，如果咧真係喺留院都有知，係咪呢次？好爸爸不在話下啦，係咪先？自誇啦 ，OK。咁但係咧因為咧我幫啲政府慳咗好多公帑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醫管局啊、衛生署啊、甚至乎呢個稅務局咧喺屋企都應該頒翻個好市民獎俾我嘅 ，OK。大家幫我提名啦，唔該。嗱，真係剪到你唔剪嘅 OK， 因為咧實在係太多啦呢啲，因為佢係好粗生嘅嘢嚟嘅，但係咧佢就異常之好喎。你真係好多，其實我哋身邊裏面咧好多嘢都係寶嚟嘅，不過睇你識唔識嘢嘅啫。咁我就唔係話自己識，我都係人教嘅 OK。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咯，係咪？咁一次過咧就唔好剪晒佢 OK。你咩連根拔起嘅話咧，佢冇得生係咪？所以剪少少去第二度再揾。嗱，一次過掃晒所有咧冇功德嘅，你留翻佢少少，淨係剪一倉，剪咗少少得㗎啦。咁留翻下低條根俾佢繼續生 ，OK。嗱，基本上咧呢啲白花鬼頭針咧，成株都可以入藥嘅。咁啊，無論係佢花啦、葉啦、莖啦，甚至乎係根咧，都係寶嚟嘅。但係寶還寶，最緊要可以幫到你，唔使有香港腳痕啊嘛。呢咁嘅長角路邊咧都揾到，你話幾粗生？咁我之前咧拍呢條咧白花鬼頭針，講搞掂啲甲溝炎咧，就俾人黃標咗啦。咁真係好可惜啊！好多人都睇唔到，我都唔知點解啲人咩心態嘅。你黃標咗我，真係少啲人知啦，少啲人知就真係咩事啊？你係害人咯，明唔明白啊？呢咁好嘅嘢搞得掂，人哋因為人哋病啊，要痛苦啊，你俾個方法人哋可以搞掂得唔得啊？天然嘅嘢冇害噶嘛，食都得，呢個係食都得嘅喎 ，OK。可以落得口嘅嘢有幾咁大害處啊？就算唔得都好，有咩損失啦？1蚊雞呢個膠袋嘅價錢，呢個膠袋我問阿媽攞嘅，唔使錢。所以我唔介紹俾你咧，我覺得對唔住自己啊，唔係應該對唔住你。嗱，因為今次我仔咧情況實在太嚴重啦，所以淨係咧白花鬼頭針咧，我都覺得唔夠保險，我要落多一樣嘢，我嘅秘密武器，跟我嚟。我覺得做老豆咧好唔容易嘅，即係所以咧我好尊重我老豆嘅 ，OK。
嗱，又要識揾錢啦，又要識煮飯啦，仲要識得幫屋企人醫病。嗱，我仔隻腳咁臭咧，就一定係好多細菌，因為好多死皮啦，啲細菌係食嗰啲死皮啦，所以惡臭係難頂嘅。咁點算好咧？咁咧要治菌嘅話咧，有一隻嘢咧叫做川蓮或者叫黃連咧，好有效，就係咧嗰啲頭瘡咧都可以醫得好嘅。我仔之前嘅頭瘡咧就咁整好噶啦。咁啊買黃連，而家去藥材鋪啦，又係天然嘢，又係食得落肚嘅嘢，使乜驚？老細要1兩川蓮啦，唔該。呢度1兩。我買藥材咧，中意嚟呢間藥材鋪咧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老細哥哥仔同我講咧，佢啲藥材冇俾硫磺分過嘅，聞到有酸味嘅。Okay? 你今次咧浸皮膚啊嘛，你有硫磺分過，敏感必然噶啦，死緊啊！所以一定要去啲藥材鋪啊，好似佢咁靚仔啊，OK，咁單純、咁純嘅 OK 嘅藥材咧，你先可以去浸你啲皮膚。呢個川蓮咧先至有效，唔好周街買 OK。見到聞到有酸味，走。呢1兩咧夠幾次用㗎啦，可以。呢個頭瘡一流呢個，45蚊，頂你480蚊睇醫生，抵唔抵先？錢唔係一個問題啊，最緊要好啊嘛，病好辛苦㗎。新鮮嘅白花鬼頭針啊，或者叫鹹豐草，你中意叫乜都得。OK， 冇硫磺分過嘅黃連或者叫川蓮，香嘅，有少少甜味，不過咧。食落去你就知苦到爆。嗱，基本上呢度1兩咁多咧，可以夠好多次用嘅。OK， 呢度咧我會大約分咧3次到啦。但係咧我仔隻腳咧咁嚴重咧，但係呢度咧1半。OK， 係啊，喂，啲天然嘢藥量唔會過噶嘛。OK， 咁呢個咧我就一陣間啦，我就愛嚟煲水噶。咁當然有主角啦，就係呢個都要煲水啦。嗱。摘出嚟咧一定要洗嘅，因為咪又俾網友鬧嘅，次次我咧話我唔洗嘢 ，OK？ 洗，聽話嘅 ，OK？ 你煲完咪一樣乜菌都死啦，仲要我喺野外摘，冇農藥、冇化肥，最天然嘅呢個係organic有機栽種。嗱，今次有啲特別嘅，因為咧佢係2味藥材啦 ，OK？ 咁咧我就唔會一齊煲嘅，我就分開煲。嗱，我咧。就習慣用呢個 Blue Filters 咧嚟到煲我啲食水啊、用水嘅 ，OK， 因為佢夠乾淨，因為講晒乾淨。咁呢個係川蓮啦，好簡單啫 ，OK。嗱，將呢啲黃連擺落去，浸過面啦，又係一樣啦，同你煲葱又一樣啦，浸過面得噶啦。咁煲到佢咧收乾少少水咧就搞掂噶啦，我唔阻佢啦。將你呢啲白花鬼頭針擺落嚟，嗱唔使咪考究噶嚇，簡單噶咋呢啲嘢。倒翻啲滾水喺度煲佢。嗱，呢個滾啦 ，OK， 滾咧我就習慣咧咁樣打開蓋，收慢火，由得佢煲，煲到佢差唔多乾，你見到啊嘛。咁呢度咧你就咁用呢個狀態咧微滾咧，你煲佢咧10分鐘到你煲佢15分鐘咧，乜嘢味都出晒㗎啦已經。呢啲草咧你煲嗰陣時咧，佢有啲香味走出嚟嘅會，好神奇嘅。嗱，未浸過面啦，我睇擺咗1.5升水啫。咁而家好明顯唔夠啦，我會再擺嘅。嗱，你嫌佢慢嘅話咧，你可以用中火都得嘅，但係真係你小心煲燶啦嚇。嗱，咁我再落水啦，落到咧冚過咗個面就得噶啦。咁因為我而家用緊呢個高壓煲嚟嘅，好快搞掂嘅啫，同埋咧佢唔會走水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咧就太過多水咧，就驚即係驚唔夠浸腳啦。OK， 大家見唔見到啊？發炎幾嚴重啊！開頭係咁嘅 ，OK， 不特止喎，佢哋腳咧係腫起咗嘅 ，OK， 真係嚇都嚇鬼死我啊！冇好好照顧自己，係算啦 ，OK， 咁啊最大鑊搞到咧嚴重發炎，咁我望到之後，我梗係唔出聲啦，我費事嚇鬼佢啦。咁呢咁嘅嚴重感染咧，最怕咧就會有啲咩蜂窩性皮筋炎啊、敗血症啲咁樣噶嘛。咁我諗都唔嬲就得，聽日我帶你睇醫生咁樣，咁去睇醫生啦。咁醫生咧就見到啊係發炎感染咁樣 OK， 跟住話醫生哇好臭喎咁啊，梗係臭啦，咁多細菌 OK。咁跟住咧醫生咧又俾咗啲藥佢去浸啦 OK， 俾啲消炎藥啊、抗生素佢食啦咁樣。咁係啦，抗生素咧消炎藥我就冇食嘅。咁咧跟住咧我見咧醫生咧就俾一支藥水佢去浸啦。咁咧佢就係倒落去啲水度咧稀釋咗佢啦 OK。一盤水倒啲咁多就夠噶啦，咁咧就會變咗少粉紅色嘅，咁啊去浸腳，跟住我咦咁似啲咩嘅咁啊係我見過喎，
高錳酸鉀 ，OK 嗱呢條片有講過嘅。呢個高錳酸鉀咧係一個超強抗氧化劑，基本上係一個殺菌嘅能手嚟嘅。但係咧佢始終都係咧好霸道啊，即係乜菌都殺啊，總之係殺到乾淨為止咁樣啦。我哋嘅皮膚啊好多菌㗎，但係你要明白啊，當你皮膚冇晒所有細菌之後咧，佢其實係一個真空嘅狀態，佢好多唔同嘅嘢會走入嚟嘅。咁你真菌就嚟了啦 ，OK？ 呢個世界所有嘢咧都係講平衡嘅。唔該啊，你因為腳有臭味嘅時間咧，你唔好走去消毒，亂咁消毒 ，OK？ 因為咧消毒完之後咧，細菌冇咗，真菌就嚟了，你到時咧就係香港腳，仲長手尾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用緊呢樣嘢咧，嗱，譬如以白花鬼頭針為例啦，咁佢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，咁佢咧就除咗咧可以抗菌抗病毒之外咧 ，OK？ 有咩菌可以抗咧？嗱，你最基本啦，呢個金黃葡萄球菌啦、大腸桿菌啦。綠膿桿菌啦，呢啲綠膿桿菌咧就係令你發炎啊、流膿呢啲咁樣啦。OK， 沙門氏菌啊、幽門螺旋球菌啊，所以有人攞嚟食咧，對個胃咧係好嘅。不過食咧你就因為佢始終就有啲藥性啊嘛，所以食嘅時間唔該你咧就揾醫師嚟到去傾一傾啦。咁佢仲可以咧就抗病毒啦、流感啊，喂愛滋都得咁誇張啊，跟住個肝炎啊呢啲嗱我照書睇嘅就 OK 嚇啊，疱疹病毒呢啲都可以嘅嗱，因為佢成分真係。你唔知即係咁普通嘅草裏面咧，好多正嘢嘅 ，OK？ 有黃酮類啦、多酚類啦 ，OK？ 呢啲全部咧都係可以干擾嗰啲病毒同細菌嘅生長嘅，將佢啲細胞咧殲滅嘅。最重要係咩咧？最重要咧，佢係唔會影響你啲菌，即係佢淨係對付壞菌。咁你啲好菌咧，就唔會殺晒全部。咁你話係咪好正先呢個？咁其實有一次咧，有個朋友仔咧，佢咧就話俾我聽，佢隻腳好痕、好臭，咁啊應該有香港腳㗎啦。咁我同佢講，你不如咧，你揾啲鬼頭針去浸下啦，咁樣應該唔錯嘅咁樣。咁佢真係浸完之後咧，咦真係好咗好多喎，又冇咁臭喎。咁所以咧，我真係極力推介大家咧係你試下啦，冇壞你又唔使錢係咪？咁我上網查過咧，白花鬼頭針咧確實咧係對真菌咧都有好有抑制嘅作用嘅，仲可以咧抗菌同埋抗其他病毒。咁你諗下有陣時咧，你啲香港腳咧其實咧伴隨住有一啲咧就細菌感染嘅，因為咧你有陣時佢好痕啦、拗損佢啦，咁有細菌感染咗啦，就交叉咁樣咧就雙重夾擊你咧係好辛苦、好凄涼嘅嘢嚟嘅。而呢個鬼頭針咧就比較全面啲去對付呢樣嘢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咧就會用加埋呢個川連或者黃連落去咧，因為咧川連黃連咧都係對呢個細菌同病毒好有抑制作用嘅。咁嗰陣時我仔咧就頭瘡啦，就有啲抗藥性金黃葡萄球菌咧就感染咗佢啦。咁佢已經有個底咧係呢啲咁嘅大菌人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不如咁啦，就與其係啦，我就加埋川連落去咧，就幫佢浸腳啦。嗱，呢個搞掂啦。嗱，呢煲咁嘅嘢咧，我煲好咗啦 ，OK。咁咧，你就倒落去啦。你見到佢咧係啲黃黃綠綠嘅色嚟嘅 ，OK， 淺淺地黃綠色為主啦。咁你再將呢碗川連水咧倒一半落去，剩翻呢半留翻下次用 ，OK。咁啊搞掂㗎啦。咁你隻腳咧啲皮膚問題咧就會咩細菌感染啊、真菌感染啊、病毒啊。香港腳啊、日本腳啊、韓國腳啊，咩都好啦嚇，都好快搞掂噶啦。OK， 一浸之後，原先咧好臭嘅，一浸完之後咧，我聞佢隻腳咧，喂，仲係得川連同埋鬼頭針嘅味喎，清香嘅喎。連浸3日咧，你睇下見到，你睇下你啲相，你睇下你啲相，見唔見到？好得好快啊，真係。嗱，我呢個老豆咧就真係懶咧，同埋唔係好合格嘅 ，OK。咁咧，我見佢咧越嚟越好嘅時間咧，尤其是佢個背、佢腳跟位嗰度咧燒咗鹽啊，好快燒咗鹽之後咧，其實我前後紮咗5次到啦，佢就好翻晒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啲生翻啲新皮出嚟嗰啲咧，佢就自己搞掂啦，唔理佢啦，咁大個仔係咪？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個方法咧係既安全又有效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你係有呢個腳臭啊，或者係其實腳唔一定要香港腳㗎，即係譬如有陣時咧，你係覺得腳好臭都好咧，你可以用下呢個嚟幫助你浸腳。灰甲啊，或者係生癬啊，用佢嚟浸咧，一定對你有幫助之餘咧，又唔會傷害你。最緊要又係嗰句唔使錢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，你啲川連咪要錢咯，咁啊，你淨係用嗰個鬼頭針咧都得嘅。係我想快啲好，我真係驚鬼佢咧，因為佢話又要打波又要去沙灘啊嗰陣時，咁你隻腳爛到咁樣點去咧係咪？咁我想快啲好，咁我咪加埋川連落去咯。但係基本上咧，鬼頭針咧都搞得掂嘅，所以咧就大家不妨去試一試啦。最緊要佢係天然啊嘛，唔傷害你啊嘛。嗱，咁如果你朋友同屋企人咧有啲皮膚上嘅問題咧，你都可以叫佢試一試咧。就算唔得冇效，冇效咯。你唔好傷害㗎係咪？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幫我按讚啦、留言啦，同埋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。咁今日講完咁多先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